各位早晨，欢迎收睇一节天气，我系蔡子晨。一股强力嘅东北季候风正系影响住我哋，香港今朝嘅天气都凉翻一啲噶。睇翻朝早六点钟嘅时候咧，见到香港好多地方嘅气温都系大概喺20-21度左右。如果我哋同琴日朝差唔多时间相比啊，可以见到咧，大部分地区都系低咗2-3度噶。咁大家朝头早出门口翻工翻学嘅话，记住要着翻足够嘅衣物。另一方面咧，喺大范围嘅卫星影像啊，我哋可以见到有一道广阔嘅云带咧覆盖住成个华南沿岸噶，咁只系云同云之间有些少嘅罅隙，咁但系同之前相比咧，预计今日都会多翻唔少云。我哋预计香港今日嘅天气将会系大致多云，朝早有一两阵微雨，日间咧会系部分时间天色明朗，最高气温会上升到23度，会吹住和缓至到清劲嘅东至到东北风，而初时离岸咧会系吹强风。咁展望咧，喺未来嘅两日都系部分时间有阳光，咁留意去到星期四、星期五朝早咧会系清凉。一节天气讲到呢度，下次再见。